就唔會話每日好似喺度 OT 咁樣喺度趕，喺度好 rush 咁樣就為賺錢而賺錢，但係就放棄咗自己應有嘅生活咁樣嘅，亦都係一個非常之明顯嘅對比咁樣啦，我覺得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enny。今日拍片呢個日子就係 Easter Long Weekend。咁暫時喺屋企冇乜嘢做，又唔想話真係太留喺屋企，咁所以今日就出到嚟呢度行下公園咁樣啦，呼吸下新鮮空氣我哋。咁我而家拍片呢個位置呢，就係位於 Perth 南邊嘅 Belyea Regional Park。咁佢呢度個 Regional Park 入邊呢，係有一條河就叫 Beaver Lake 咁樣嘅。咁所以我就諗住沿住呢條河咁樣就行一個圈，咁就翻屋企咁樣啦。咁但係今日呢條影片嘅 topic 啦，咁就唔係真係同大家行公園嘅，咁就算係有少少感受分享咁樣啦，同大家。咁就係近排啦，即係翻過香港一轉。咁其實之前 on and off 都翻得都 OK 密下嘅，即係 around 1至2年啊，都會翻一次咁樣嘅。但係今次翻去嘅感受都幾深下嘅，即係有種係講唔出嘅不同咁樣。咁所以今日就想同大家分享下。咁我哋就邊行邊講啦，我哋。咦，行到嚟呢度有一條路對咗出去，就係一個叫 Boardwalk。咁入嚟睇下呢度有啲咩睇咁樣啦。咁似乎呢度呢，就係可以延伸出去，唔知出邊係有啲咩睇咁樣嘅。咁嚟到呢度啦，就見到有一個艇仔咁樣嘅。咁跟住旁邊就有少少樓梯咁樣，就對住一個哇超靚嘅一笪，唔知算唔算係濕地咧？呢度可能係喎，即係見到有一個牌，佢可能啲雨水多嗰陣時咧，佢就有啲水喺度咁樣嘅。哇，好靚呢度！好啦，咁啱啱行到嚟呢度濕地呢度附近啦，咁就見到有一個靚位，咁就可以俾我擺相機，咁就有少少高角度咁樣影住我咁樣啦。講翻正題先啦，咁今次第一樣嘢，即係感受到香港嘅變化，好直接感受到嘅就係香港所有嘢真係貴咗好多，不論衣食住行每方面冇一樣嘢係平嘅，好老實，即係貴得有啲誇張。咁首先啦，咁今次翻去茶餐廳咁樣，咁其實茶餐廳我其實覺得 OK 嘅。咁食一個餐大概50-60蚊，叫埋杯嘢飲可能70蚊咁樣，港紙啦。其實都係 around 大概10零蚊一餐咁樣，咁其實我覺得對比喺 Perth 咧就冇話一個好大嘅落差。咁我以澳洲嘅水準去 compare， 因為我其實翻香港其實已經係算係遊客嚟㗎啦。咁所以我就覺得茶餐廳其實都 OK 嘅，正常咁，又冇話特別好貴咁樣。但係有一樣嘢覺得好貴咧，就係出去食 dinner 啦。今次翻去香港出街食晚飯啦，就冇話去啲特別什麼太貴嘅地方，都係啲銅鑼灣 Times Square， 即係上邊有啲中餐咁，灣仔咁樣地鋪有啲中餐館咁樣嘅。咁去嗰啲地方食嘅話，攬埋都300蚊、400蚊港紙 per head。咁圍翻喺澳紙嘅話，其實係大概70蚊、80蚊澳紙一個人。咁其實係好貴嘅價錢嚟嘅。喺 Perth 啦，如果你要食到70蚊、80蚊一餐嘅話啦，其實係食到好靚。聽到個數，其實我都突咗一突，哇！乜真係咁貴嘅原來。咁同埋亦都今次翻到去，亦都有啲同啲朋友 catch up 下啦，即係主要問下生活近況點樣啊？即係你喺香港生活成點，我喺澳洲生活成點咁樣嘅。咁就同一位朋友 catch up 啦，咁就佢就係即係出嚟租咗屋啦，咁就又有養埋車咁樣嘅。咁我就
八卦地問佢啦，因為即係究竟香港租樓幾多錢啊？即係我知道香港樓價係貴，但係我係完全零 concept 係到底究竟係貴到咩程度？我係完全冇去留意話香港啲租金係去到幾高咁樣嘅。跟住問咗呢位朋友啦，咁就佢話淨係租樓加車位呢樣嘢，淨係呢兩樣嘢加埋都差唔多 over 3萬蚊港紙。咁其實我聽到呢個數，我係打一個突咯。我話哇，3萬蚊港紙其實真係好貴喎。咁你仲要計埋其他燈油火蠟呢？自己去超市買嘢呢？平時出街食下飯呢？先唔好講話你去旅行啦。其實呢個講緊起碼4萬蚊港紙以上嘅喎，即係超出我 expect 範圍之內咯。我係聽到個數，我係真係擘大個口，我話哇，真係好誇張，係貴得有啲離譜。當你 average 香港人3萬蚊、4萬蚊月薪咁樣，咁其實你呢度係講緊已經佔咗一個家庭嘅開支，可能 over 60%，甚至乎70%嘅咯。即係扣埋晒呢啲咁嘅開支，其實已經係冇乜空間去有多餘錢，或者真係自己去儲錢咁樣咯。所以就覺得哇，真係亦都真係唔知香港人可以點捱啦，真係好老實。哇，好靚啊呢度！哇，成個大草皮地望晒，哇！咁第二樣嘢覺得比較感受更深嘅咧，就係香港人與人之間嘅距離。咁我點解咁樣講呢？即係我覺得喺香港而家嘅人可能會有少少，即係喺街上面、地鐵入邊，即係全部人都喺度玩手機，即係唔望人、唔講嘢，就全部人好似喺自己一個bubble沉浸咗喺個手機世界入邊咁樣嘅，即係譬如見到成班人係 friend 咁樣一齊搭地一齊行咁樣，佢哋都係即係各自玩手機，即係對住個手機，就好少話真係咁樣面對面去講嘢咁樣嘅。即係我唔知係香港生活壓力大啊，定係大家係真係咁多嘢要處理啊，定係點樣呢？咁我就唔去 comment 呢啲啱與錯嘅問題啦。咁但係喺我面前見到嘅就係好少人嘅溝通咁樣嘅。咁我自己有另外一位朋友啦，咁今次翻到去就係有精神病。即係我翻到去嗰陣時啦，佢都算 OK 正常嘅，但係都係啱啱見下啲精神科醫生啊，咁樣要開始食下藥咁樣。咁但係到我翻到嚟Perth 之後啦，就收到個消息，佢係俾人送咗入去青山醫院咁樣嘅，即係要接受治療。咁佢突然間佢個情況都轉得幾壞下咁樣嘅。當然佢即係乜嘢問題、咩原因搞到自己有精神病，我就冇好深入嘅了解啦，因為即係個 friend 已經係咁嘅情況，咁你仲喺度挖人傷口做乜嘢呢？咁所以我就冇乜點問，咁亦都唔係太方便問咁樣啦，咁所以我就冇好啲咁樣問落去咁樣嘅。因為以前識佢啦，佢都係算一個正常一個朋友，咁佢可能突然間有啲生活壓力啊、工作問題啊，搞到佢壓力爆煲，咁就需要入到去青山醫院做即係睇精神科咁樣，要入院治療咁樣嘅，即係好多嘢咁樣就溝埋一齊，咁就即係令到人與人之間嗰個溝通係越嚟越少。咁你可能問啦，咁你香港人有咩錯呢？其實香港人冇錯喎，佢只係成個社會好冷淡，即係大家都係可能好撐住自己應有嘅 commitment， 就係撐住自己頭家，好努力咁生活緊，只係冇人想或者去分享，去攤開自己嘅開心或者唔開心，到最後都可能係哈哈，即係笑住過咁樣啦，咁即係都係生活咁樣，咁所以就頂硬上咁樣啦。我唔知係咪因為大家咁樣呢種嘅心態啦，所以就搞到寧願係沉浸喺一個科技世界入邊，咁就等自己一個擺脫咁樣嘅。
咁相比之下啦，即係香港 versus Perth 咁樣啦。咁喺 Perth 嘅生活嗰種 lifestyle 啦，其實真係好唔同嘅。同埋澳洲人你知啦，最興拗水吹㗎啦。平時嗌下杯 coffee 就 How are you? How's your day going? 咁樣，即係呢啲一啲好生活上嘅一種 small talk 啦，就係呢種咁樣嘅好片面咁樣嘅叫做溝通嘅對話啦，就覺得自己好似即係有人關心你咁樣，即係自己個人亦都會開心啲咁樣嘅。咁我唔知大家即係喺 Perth 喺澳洲住嘅觀眾朋友會唔會有呢種感覺啦？咁其實我覺得係幾好嘅。咁當然啦，即係喺澳洲嚟講，未必你會揾到同香港一樣嘅人工，又或者係可能呢度做唔翻你自己嗰行。但係所有嘅節奏慢啲啊，你係會有翻自己嘅生活，即係最緊要就係準時放工啦，翻屋企煮飯啦，散步睇下書，就唔會話每日好似喺度 OT 咁樣喺度趕，喺度好 rush 咁樣就為賺錢而賺錢，但係就放棄咗自己應有嘅生活咁樣嘅，亦都係一個非常之明顯嘅對比咁樣啦，我覺得。好啦，行咗個零鐘頭，咁就行翻嚟身後呢個 car park 咧，咁我架車咧就擺喺嗰度。咁呢個Beebrellik 呢個 loop 啦，咁就其實都 OK 嘅。咁亦都係可能第時嚟呢度跑都 OK，因為一個圈大概6公里左右。咁其實跑一個圈或者行一個圈都係非常之舒服咁樣嘅。咁今條片咧就同大家分享咗少少感受啦。咁其實好多人話即係香港變咗，咁其實都某程度上都係嘅。咁其實就係可能係我哋自己變咗啦。咁見過即係唔同自己嘅生活方式，咁就會開始諗下究竟我哋即係理想嘅生活係想點樣過呢？即係每個人有去 prefer 嘅生活模式，咁中意安靜，中意熱鬧，咁個人每個人嘅 preference 都唔同咁樣嘅。咁即係你話返香港會唔會唔慣呢？咁其實都唔會唔慣嘅。咁始終都喺嗰度長大，即係始終都喺嗰度讀書，我都係讀完成個中學，跟住我先過嚟澳洲咁樣嘅。咁亦都係好好彩，咁即係自己亦都係留到喺澳洲，亦都覺得澳洲係會自己適合自己多啲嘅。咁一嚟可能我自己工作關係啦，又或者我自己中意嘅活動都係 prefer outdoor 多啲咁樣嘅。咁如果你都有返過香港，又或者你自己都係海外生活嘅話啦，咁不妨講下自己嘅感受啦。即係香港同你而家搬咗去澳洲又好，英國又好，加拿大又好，美國又好，你都係因為某啲原因你先會走嘅。咁就歡迎大家留言喺下底 comment box 嗰度分享下咁樣啦。咁即係都想好奇下，即係大家對於而家呢個香港究竟係點睇咁樣啦。即係你覺得香港變咗未呢？變咗就一定變咗噶啦。即係好多唔同嘅因素都變咗噶啦。或者唔離開香港嘅朋友，亦都分享下點解你唔離開香港咁樣啦。咁好啦。咁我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，就記得俾個 like 我 ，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開埋個鐘仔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係咁，拜拜。